大血萬字夠隨便人家。前路左右兩邊都有好多啊！跟住馬！真嘅可以啦！醫生收唔收到？收到。有冇辦法將阿精子嘅電腦世界聯絡正中？有，頭叔話精子嘅元氣已經越嚟越弱噶啦，我哋可以搏下。明白明白。啊，果然好巧喎，立即進行。啊！我諗到啦，精子嘅怨氣點解會弱咗咁多？點解啊？只有愛念先至可以抵消到怨念嘅啫嘛。佢一定係中意咗正宗，佢唔殺阿正宗就係想將正宗留喺電腦嘅世界陪佢一世。唔係啊嘛，咁冇 taste。我都係咁諗啊！鬼我又見得多，咁冇 taste 嘅鬼我真係未見過。喂，做乜停晒手啊？sorry。救命啊！我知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你曾經話過唔會出去，你話過唔會走嘅，點解你要呃我？你聽我解釋啊！點解你要呃我？其實我真係唔想咁樣，我真係唔想你死嘅，但係我唔明點解連你都要呃我，點解個個男人都係咁樣？我去再買嘢食啊！我肚啊，去再買嘢食啊！我唔信，你一定係呃我。係人嚟噶嘛？我去肚啊，去食嘢啦！我呃你，你呃我啫係嘛？你應該話同我一生一世啦！你夠抌低我一個人喺度餓死啦！你唔中意玩電啊嘛？電死我啊！電死我啊！咁講嘢啊？知錯啊？嗱，知錯就我講啦。頭先我就諗住去買嘢食嘅，點知俾我一開門咧就見到個男人走嚟揾你，就綁咗我出去。怪唔知得咁中意躝街啦。但係有第二個啊？係烏鴉？咩烏鴉？人嚟啊，烏鴉！唔係，烏鴉佢係人嚟㗎。我認你咩？都冇嘢好講啦。以後都唔好再俾我見到你。做啫？咁忙咗啫，而家話得你唔啱咩？喂，又去邊啊？只要你唔離開呢一度，烏鴉就傷害唔到你。我好快就會翻嚟㗎啦。會唔係幾好咧？唔係不嬲人哋惡過我咁樣呢度啊！唔好再諗埋啲無謂嘢啦，係時候要諗計走啦，死仔！身外化傷人辛苦，有鬼用咩？頭先咪你電話，係咪你電話？係咪你電話？做咩嚟？哇！乜假嘢嚟嘅喂？哦，
嗰隻烏鴉講過，話我係喺貞子生前所創造嘅電腦虛幻世界入邊嘅喎，呢度全部都係佢回憶嚟，咁我咪即係入咗佢回憶。點睇都唔似係變態㗎，即係佢咁憎男人呢樣。じゃあこの消化セレブルものをよく作ってくれたな。本当に失望だよ。すみません。搞咩啊女啊？よかったね。せっかく日曜日なのに帰ってきてくれて期待してるぞ。分かった？はい。課長こそ日曜日なのに来てくださっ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今日疲れたでしょ。家まで送ろうか。哇！車你翻屋企仲唔係咩？はい。お言葉に甘えてお願いします。真都冇得救啦！哇！邊度嚟㗎？何やってんの？何の真似してんの？做咩你？提手啊！提手啊！出たのになんでそんなひどいことできんの？
想唔想向啲男人報仇啊？跳啦，跳咗落去，你以後就唔使面對啲衰男人啦。無論佢哋對你做過啲乜，當你幾賤都好，你都唔使望佢哋半眼。母親係啲衰人，母親係佢哋，我應該殺晒佢哋，殺晒佢哋。原來你咁憎佢哋嘅，不過要死，要死得有價值。如果你想報仇嘅話，我可以幫你嘅。冇啊！運用你嘅天才，就可以懲罰你最討厭嘅男人。辦法好簡單，只要你肯將你嘅靈魂賣俾我。收買靈魂，死我果人間㗎。我打眼見到你，就令我諗起400年前嘅影月公主，充滿住對男人嘅憎恨。你想報仇嘅話，就要跟我嚟。跟我冇跟佢去啊！佢係奸嘅，冇跟佢去啊！利用你嘅天分，喺電腦裏面創造一個屬於你自己嘅世界，一個充滿痛苦回憶嘅世界，一個屬於精緻嘅網頁，然後你就可以用電腦網絡去向啲男人報仇。我會幫你嘅，知唔知？我會幫你嘅。原來就係你搞到我而家咁樣嘅。
手啊！唔好打！唔好正宗，你收唔收到啊？正宗，求叔，求叔係咪你啊？吓？正子啊？哦，佢唔喺度喎。嗱，正宗你聽住啊！我而家同你接通條生路，如果正子翻嚟之後，你盡辦法留住佢。你收到我信號，你就邊度嚟就由邊度走，其他嘅嘢就交俾你師傅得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佢翻嚟咁點啊？正宗，你想辦法引開佢注意力，記住啊，時間要配合得好，唔可以有差池。唔係如果俾佢完成咗大血慢字咒咧，就唔知發生咩事噶啦，執生啊！哦，求叔，求叔，求叔，點執啊，大佬？身外化身隱身符，千祈唔好失手啊！唔知匿埋邊度喊咧佢？唉，唔好理啊！再唔講呢啲劇本啊，睇怕下餐連菠蘿油都冇得食啊！唔係啦，睇 email 咗第一集俾人先。我菠蘿油咧，快啲啊！唔該你啊，好趕時間噶啦，快啲啊！唔該啊！正宗，正宗，求叔係咪你啊？嗱，你聽住啊，等一陣間你叫我擺低一行，你即刻就要走啦。咁快？咁早翻嚟啊？唔玩耐啲先。食啊！你唔係話最中意食菠蘿包嘅咩？唔係菠蘿包，係菠蘿油。菠蘿油？咪就菠蘿油咯。專登買俾我食啊！對唔住啊，請你原諒我以後都唔會懷疑你。
啊，覺唔覺呢一個菠蘿油有咩特別咧？呢個菠蘿油咧就特別在咧，我從來冇見過一個咁情深意重嘅菠蘿油。如果我同人講話呢個菠蘿油係一個殺人如麻嘅女鬼，因為怕我金正中肚餓，所以尾水中長咁撲出去，攞翻嚟擺我隻手上邊嘅，我諗冇人會信。佢哋唔係唔信你，係唔信我，唔信我喺一個女人身上得到一份至純至真嘅愛。上天對我實在太好啦！如果有人問我呢個菠蘿油有幾重嘅，我會話我用10隻手都攞唔起。如果呢個菠蘿油係有知覺嘅，我相信嗰啲牛油會滴到一地都係，因為佢正為我流出開心嘅眼淚。得未啊？整咗好耐啦。出咗啊！喂，福生，即刻用呢部電腦進入精子個網絡，然後聯絡正宗。我都係咁意講下啫，又唔使咁傷心嘅。我並唔係傷心，我係開心。我終於揾到一個真正愛我嘅男人。神蹟令，封神者法，人生。正宗，多謝你，真係希望喺我未死之前可以遇到你。多謝你。天有蚊插數，好在封住精子。咁我咧，企埋一邊。做蚊插數，封唔住精子，用唔到天雷陣。翻唔到我電線纏住我，我過嚟幫你手啊！行開啊！
個女人為咗自己做啲咁嘅嘢，我都唔理，算唔算好衰仔啊？的確好衰仔，乜你唔係不嬲咁衰嘅咩？咁樣搞我個遊戲，咁又未必，或者會更加好玩啦。正所謂愛得越深，恨得越深。胡亞，我玩盡佢哋，學金正中嘅身外化身。係。爸爸，唔好開師傅，正師傅喺度啊！正宗。冇事啊嘛？你居然呃我！咪你聽我解釋啊！遊戲足之進入高潮啊！12點啦！佢吸咗世界嘅陽氣，就要全世界嘅男人變成女人啦！整個世界得翻女人就孤陰不生，獨陽不長，人類就會絕種。你快啲用見女真啊！我而家咩都冇喺手喎。我射俾你，風神上嘴啊！鬥者皆陣列在前，朱邪，朱邪，朱邪。正宗你做咩啊？你唔好理，我金正宗以馬氏驅魔龍族第41代傳人嘅身份，命令你返歸。正宗你傻咗啊？朱邪。俾我講兩句嘢得唔得先？正宗，唔係阻你哋好耐啫。佢打我係有原因嘅，因為我呃過佢。正宗，而家唔係你個人問題，你睇唔到貞子有吸緊陽氣啊？出邊個人大鑊過我哋啊？
菠蘿油啦。見過一個咁情深意重嘅菠蘿油。如果話俾你哋聽，呢個菠蘿油係一個殺人如麻嘅女鬼，因為怕我金正中肚餓，所以尾水中長咁撲出去，擺喺我手上邊。我諗冇人會信。佢哋咪唔信你？係唔信我，唔信我喺一個女人身上得到一份至純至真嘅愛。上天對我太好啦！如果有人問我呢個菠蘿包有幾重嘅，我會話我10隻手都攞唔晒。如果呢個菠蘿包係有知覺嘅，我相信啲牛油會流到一地都係，因為佢正令我流出開心嘅眼淚。你唔使再咁呃我啦，我唔會再相信你。華哥，我會同你一生一世喺埋一齊。唔得，食中你唔好咁傻，你點可以同個女鬼喺埋一齊？我點向你阿媽交代？你佢阿小蓮，男人真係好難得，可以揾到屬於自己嘅菠蘿油。真係使意忘寒。如果我有一個食完近死都願意，天有孔雀，你哋出下聲咯。我唔知講咩。我得你一個徒弟，你唔走得唔得？小玲。我梗係得你一個師傅啦，次次都你話事，今次我話事得唔得先？我揾到我最心愛嘅女人，乜你唔戥我高興咩？正宗。咪當我順便當我個世界咯。小玲，走啦，仲要揾未來？唔知你諗唔諗啦？激氣，唔爭少少，咁都俾你搞掂。南山就一早預咗你玩唔到最後噶啦，係你自己開心，唔肯停手啫。我講過咁多次，你都係唔明白呢個遊戲嘅意義。人絕晒種，仲有乜好玩啫？人咁過癮，咁如果死晒嘅，我玩咩？嚇？咁我哋算唔算成功啊？
都睇到啲嘢嘅。馬家嘅人果然名不虛傳啊！至於姓霍嗰條僆仔，我後差啲，上多幾堂啦，慢慢傾下，冇問題嘅。咦？你徒孫嚟咗喎？佢憑乜嘢？俾就400年錢，佢最多幫女高爺掃地咋。行啦，烏鴉！唔好叫我烏鴉，我而家叫做李維斯。喂，會唔會俾頭先嗰啲蟲蟲蝕咗啊？就算死咗，剩翻件衫係咪啊？孔雀大師咩事啊？烏鴉嚟過。烏鴉唔係400年前已經死咗噶啦咩？400年前根本冇人發現過佢條屍。點解唔講嘢嘅？我哋開始拍拖嘅咯。我未試過，我唔識㗎。哦，咁我都未試過㗎。不如等我講先啦。其實我未拖過女仔隻手嘅。你講過啦。係咩？原來係咁嘅喎。正宗，你真係唔後悔？後悔啊！後悔咁遲先識到你，嘥咗好多時間。人間60年，至極都係今次啊！小兒科嚟嘅啫，係你未見過大場面先咁驚青嘅啫。唔該你啦，唔知邊個頭先喺度大汗搭細汗呢？去，又嚟？喂，你已經有咗正宗咯，唔係想掹埋我哋兩個落嚟陪你啊嘛？有件事想請兩位幫忙。晶子唔會見你啊，你翻去啊！你點知㗎？求叔，你知佢喺邊啊？嚇，佢喺邊啊？佢罪孽太重啦，留喺度斬累人累己嘅啫。你係咪收咗佢啊？你係咪收咗佢啊？你講啊！都話㗎啦，因為衰仔今次你真。
子，分手唔一定兩廂情願嘅，不過你又唔使咁香。我已經將超度精子嘅經文輸入電腦度，只要你撳下個 Enter 就得。撳唔撳啊，隨得你。